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喬喬帶大家揾嘢食揾嘢去玩啊！係咪以前啊？其實以前蘋果唔係都有呢啲磚頭機嘅咩？起餅啊，起餅盒啊！好，大家歡迎嚟到我喬喬頻道啦！咁我哋就係喬喬帶你去體驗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嘅話咧就唔係服嘅之類嚟嘅，我哋今次咧係全部都係讚嘅。咁我哋嚟到嘅話咧，一落站就係呢個獅子山鰻魚烤肉店嚟嘅。咁正式就係話啦，深圳呢個華強北最好食嘅烤肉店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度嘅烤鰻魚嘅話咧，佢係用新鮮嘅鰻魚啦劏咗佢，然後再去烹飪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就去睇啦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入去間餐廳啦，獅子山，大家記住啊！我哋而家就衝過去睇下鰻魚嗰個位。不過呢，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呢？原來鰻魚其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喎。我上網睇呢，原來黃鱔都係鰻魚，即係鰻嘅一種嚟嘅喎。你知唔知啊？五花肉燒到超香咯！哇，個肚嘰哩咕嚕都勁肚餓，勁想食。你睇下嘅金黃蔬菜，炸。我想講飲呢個醬呢，勁。首先，而家我哋咧就攞個生菜，我飲呢一個汁放落去。如果大家中意食蒜嘅話，就放啲蒜同埋辣椒落去。跟住咧，佢呢個都好食㗎，呢個大。睇下佢個鍋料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包起咗佢，然後一口過。個牛咧就幾入味幾香嘅，不過哥哥仔咧就燒得老咗啲啊，下次可以改變下。但係嗰豬腩肉豬頸肉咧，其實真係超正嘅，其實點燒都好食嘅喎，入口勁好食，加埋紫蘇葉，哇！我第一次食紫蘇葉超正，食完一個之後上晒癮，係咁用紫蘇葉包。好腍啊！佢呢個就好似韓國咁樣咧，可以無限 refill 小菜正。咁我哋嚟到燒嘅話，呢個就係豬嚟嘅。咁個豬嘅話，其實大家都知啦，食開都係嗰幾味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姑姑最愛嘅飲湯汁啊嘛，精華啊嘛，係咪先？嚟到而家鰻魚，首先加一條沙湯，之後再夾一個鰻魚，然後落少少華沙皮，跟住之後特翻啲飯，第三兩位。好嫩啊！唔係脆嘅咩？嫩啊，唔係脆啊！嚇，唔係脆啊！脆鰻。我哋而家就試下去金槍魚魚子拌飯啦，睇下。好香啊！同埋食到咧入邊咧爆開嗰種口感啊，跟住好入味喎！原來碌沙律醬都幾好食。食飽飽點少得去附近散下步燒下掣呢？咁我哋就行路徒步去華強北，係超近嘅，行到可以行到過去。跟住而家勁多嗰啲呢手機啊、耳機啊，我哋就喺度 hea 下睇下嘢。係咪以前啊？其實以前蘋果唔係都有呢啲磚頭機嘅咩？以前蘋果好似有磚頭機嘅喎，有咩？冇咁新。冇反應。你一真心嗰個又唔得㗎啦，你又要。之後啦，我哋就轉場啦，就去睇嗰個筍江嗰個文具城啦。咁其實文具城入邊咧，除咗有好多文具買之外咧，其實會有好多裝飾物嘅。咁其實如果大家真係要準備結婚嘅話咧，要準備即係可能梳頭啊、鞋啊，或者嗰啲擺設啊，或者嗰啲喜帖啊，咁其實喺依度範圍其實都可以買到翻去嘅。唔係呢邊，係嗰邊啊！入去啊，入去啊！我哋冇扮嘢喎，你呢？又揾之後成日嚟到之後話行下咯。好靚啊！ OK，係咪好靚啊？要唔要入去睇下？唔係，我哋做咗正經嘢先啊！
如果近排大家有結婚嘅打算嘅話，不妨跟落嚟呢條街，佢叫婚宴街。咁其實入邊有好多商店呢，其實都有賣嗰啲貼啊，咁同埋賣嗰啲零食啊，嗰啲結婚用嗰啲糖啊，咁同埋呢，我哋會有啲印刷嗰啲貼嘅，咁我哋一陣間呢度就會見到嘅。咁其實你就可以同佢講話，你要印個名啊、內容。起餅啊，起餅盒啊，即係起。咁其實佢都有好多唔同嘅款式選擇，咁總有一款係啱你嘅。咁其實見唔見到好多咧結婚裝飾嗰啲佈置啊？咁其實呢度都好齊全嘅。咁大家有陣時唔想喺淘寶買嘅話，其實可以落門市自己睇下有啲咩款自己中意。60蚊，60蚊。咁喺筍乾文具城對出嘅話呢，我哋就會見到一個商場啦，小型商場啦。咁其實有好多嘢食嘅。上次我哋專登嚟到呢度呢，食白玉串城，好好食啊！佢係炭火燒，不過而家好多燒烤都係炭火燒。就天黑啦，哇！咁快就天黑啦，我哋而家都係嚟到揼骨按腳啦，係咪？我怎麼感覺我的筋在動啊？因為你攰咯。所以我感覺到我條筋喺度喐啊！輕一點啊，這很要緊。沒事，沒關係的。可是我怕疼，我按只有腳受力。受緊折磨啊！點啊你？O 唔 OK 啊你？好癢哦！要不要加點力？不用，你不是癢嗎？我按腳留意就是這個植物扣磚，對對，然後這裡要推散它，因為這裡很嚴重，所以這裡重點對象。好香哦！我一直就會痛。食同埋蒜頭有。好酸啊！好酸啊！好酸啊！痛啊！呢隻手。我平時自己按，自己按這個手也很痛。你唔識痛？為什麼那個位置好酸啊？是坐骨神經反射區。哦，反射，所以我的酸不是我的酸。是你坐骨神經酸。就不是我的酸，不關。咁即係咩啊？咁關唔關我事啊？坐擊神你啊，坐骨神經反射過嚟嘅酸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坐骨神經嘅腰啊。啊，係我條腰係唔好噶。啊，係我條腰唔好噶。咁按隻腳會令到條腰好翻噶。因為你個神經是連住嘅。哦，就是我按腳的話，我的背的也會放鬆。好神奇哦！係啲神經係一齊嘅，即係佢哋話成日按嗰啲咩腳嘅穴位咧，你啲腎、你啲肺會好嘅。哦，即係我唔可以按上身，我就可以按腳。嗰啲鵝卵石啊，鵝卵石咧，你踩下咧，嗰啲穴位咧通咗，你個心係有舒服。哦，明啊！知啊？學到嘢啊，犀利啊！你又識嘅。我哋啱啱按完摩啦，咁我就揾咗6號幾支按摩，佢女仔嚟嘅，咁我覺得超級舒服。咁同埋因為我本身唔受力啦，咁佢因應翻我個力度去調教，因為我膊上身唔受力，下身係受力嘅。咁我哋啱啱去按嗰間鋪頭就係依間啦，佢叫做鄭韓苑。好，我哋翻嚟先。咁一陣間我哋就會去食嘢啦，咁食晚飯啦。咁我哋就會去一間小店嘅。咁好似咧，我朋友仔介紹俾我啦。咁嗰間小店嘅話，其實比較隱蔽嘅地方啦。咁我哋就去揾下啦。呀，你話咩啊？佢就一間好好食嘅水晶雞，水晶雞有啫喱嘅，有啫喱，有啫喱嘅雞。你哋去食過其他餸好唔好食啊？咩啊？有啫喱嘅雞咪即係其他餸好唔好食啊？清雞嘛？其他餸 OK。 OK 嘅。你上次食咗啲咩餸啊？食咗啲咩？佢嗰個滷水好好食。我哋而家到咗閘口福啦，咁我哋就入去試下啦。聽我哋講話連滷味都好食嘅喎，咁我哋就而家快啲跟啲老友仔入去啦，佢哋已經入邊等緊我哋啦，走！
俾大家睇下係咪流晒口水呢？我哋而家呢，就將個雞啦染去嗰個葱油啊。隻雞呢就好凍嘅，咁同埋嗰啲雞皮呢都好正嘅，隻雞超有雞味。我想講呢條魚超鮮甜啊，但係其實大家都唔知呢條咩魚嚟啊。跟住嗰啲滷水呢好正啊！咁我哋就嚟而家食佢介紹嗰個滷水啦，咁個滷水腸同埋滷水肉，咁我哋好入味啊！同埋咧，我覺得佢切得好乾淨啊，條腸咧一啲都唔騷噶，好好味呢個 ，OK。佢啲魚肉咧滿滿 collagen。呢個抵讚。好，我想講呢個超好食，佢係魚腸煲，你可以睇下。佢睇下佢上面有魚春㗎，勁好食啊！我喺魚腸煲蒸蛋嗰種感覺咧，好似爆肚啊係，好似佢個魚腸，係金香啊，係金香。喺文具批發城嘅時候揾到呢一嚿嘢，咁如果愛貓人士嘅話，其實都好中意嘅。上面咧就係會有啲好多唔同貓嘅圖案啦，咁入邊嘅話咧就會有啲係水晶啦，唔同顏色嘅。咁呢度咧佢就講啦，佢話呢個產品嘅話係盲盒嘅產品嚟㗎啦，140個基礎產品，得4個隱藏嘅啫。咁如果你話隱藏中嘅機率係1:4嘅啫，咁我哋就嚟睇下會唔會我哋中到盲盒啦。咁呢個唔係盲，呢個就係普通基礎款嚟嘅。我哋而家打開佢，2蚊一個啦。咁我就問佢話一盒有冇得平啲啊？咁佢就收咗我啦，就60蚊一盒嘅，即係一端呢度咁多。噔噔噔噔，佢呢個係紫水晶嘅，即係呢一隻。咁但係如果佢中到佢個盒上面最大個公仔嘅話，正常中隱藏機會率應該好低嘅。如果中到呢個，哇，好得意啊，好可愛啊，哇，超靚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好得意啊？好肥嘟嘟啊佢。跟住佢呢個咧，就係佢嘅紫水晶咁樣嘅，係啦，係咪好靚咧？我哋就放咗落去。超得意啊！但係點解呢粒石好似重複咗咁嘅？呢兩粒石咁似嘅？咁人哋兩隻都係綠色噶嘛，即係橙色。唔係咯，隱藏，重複，隱藏，重複，隱藏，重複。哦，佢係呢一隻奶嚇，藍色嘅啫。係啊，唔係隱藏嘅，藍色呢一隻。買少咗啦你。買多盒啦，呢個咁樣嘅，咁你係咪都唔齊啦？呢個係粉晶，唔係啊，都一齊啊，佢爭呢一款咋，好，爭個隱藏啊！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、follow、讚好、訂閱。多謝你哋睇我條片啊！多謝大家，以後我繼續同大家揾好食、揾好玩。